當然後嚟官司都輸咗。喺個裏邊，我哋兩個有 ups and down 嘅，有一齊去study 好多唔同嘅嘢。What I did is 我睇晒佢 more than 10年所有佢嘅 medical record， 我 drag 晒所有每一樣佢隻眼嘅變化，即係我做咗好多功課。within 嗰陣時候，咁但係好 stress out 㗎。嗰疫情嗰陣時候要顧及屋企人、身邊嘅嘢，顧及公司。嗰1-2年係 stress out 到咧，係有少少崩潰。完晒呢啲嘢之後，突然間諗，咦，好似去到中年喎，有啲好奇怪嘅感覺。即係老豆老母嗰個年齡，每一年你睇住佢個，每一次你帶佢過幾個禮拜帶佢出街，你後邊望住佢嘅背影，咦，好似又老咗啲喎。阿媽隻腳又慢咗咯喎，又喺度痛咯喎。咁啊 at the same time， 你話你自己個身體又冇以前咁勁咯喎。以前一入去做嘢可以1個禮拜唔瞓覺，咁而家心又仲係個心仲係想去啊，但係你睇咗1日之後，攰唔得啦，去瞓覺啦咁樣。